今日咧，小修好開心啊！嚟到呢一個 Sony Xperia 嘅發佈會，一嚟到現場咧就見到身後咧今年咧亦都係由 Lolly Talk 擔任呢個代言人啊！咁喺網上咧就已經有好多嘅消息咧就發佈咗啦。咁啊唔知道現場嚟到呢啲所有嘅消息傳聞究竟會唔會係真呢？而家即刻同大家實試一下嚟。好啦，咁啊，今代咧就 Xperia One Mark 6咧就已經喺我手上啦。咁啊，大家見到嘅右手邊呢部咧就係啦。咁啊，而左手邊呢部咧就係上代 Mark 5啊。咁今代最大嘅變化咧，外觀上一定就係由呢個21:9嘅比例咧，就轉咗19.5:9呢個比例。咁啊，畫面上邊咧，你會見到咧個 screen 係會闊咗少少嘅。咁究竟 detail 係點咧？我哋而家即刻嚟睇下嚟。就咁睇咧，兩部機咧，其實除咗Mark 5呢部機個高度高咗少少之外咧，其實 Mark 6個闊度咧都係多少少。咁其實就唔太大分別，尤其是手握嘅感覺咧都非常相近啊！咁另外側邊嘅位置咧，仍然都係保持住有兩個嘅 volume 掣啦，一個嘅指紋加呢一個開關掣，同埋呢一個 shutter 掣嘅。咁而機底方面咧，亦都係一個 Type C 嘅充電位，同埋一個咧唔需要用針都可以插得到嘅一個卡槽位置啊！咁而卡槽咧亦都係啦，咁啊雙卡雙待，但係咧用咗雙卡咧就用唔到 SD 卡咁樣嘅設計啦。咁而機背方面咧就見到個質地都同上代差唔多嘅。咁個鏡頭咧就今次有少少唔同啦，因為咧譬如我而家手揸呢一隻綠色咧，佢嗰個鏡頭嘅 cover 咧都係用翻同樣顏色噶噃。嗱，今代咧呢一個 Xperia One Mark 6咧喺個影相嘅鏡頭組上邊咧，其實個提升咧喺個記者會都講得非常之明顯啊。尤其是咧係佢今代咧就加咗呢一個微距嘅模式，咁啊而鏡頭上邊咧就會有3支鏡頭，分別係4個焦段嘅。咁啊，第一個咧就會係16mm 嘅焦段啦，跟住之後咧中間呢個咧就係24mm嘅一個正常焦段嚟嘅。咁而下邊呢一個前望鏡位置咧就係85至到170mm嘅一個前望鏡式嘅一個焦段啦。咁咧就變相有4個焦段就可以喺入邊嘅。咁而24mm呢度咧亦都有個48mm嘅 function 咧，可以俾大家方便咧拍攝翻個人像效果噶噃。咁但係咧佢個微距嘅功能咧，當然就係今次我哋見到最勁嘅一個效果嘅功能啦。咁不如而家咧即刻同大家咧喺呢一個搶包山嘅位置咧，試下用佢哋 Sony 嘅相機咧影一影呢一個微距嘅效果究竟會係點先。咁之前可能好多人講啊 Sony 嘅電話咧影相一個 app 拍片又一個 app 好麻煩。今代咧佢哋終於都將所有嘅 app 咧就放翻晒落去一個 photo app 入邊啦。咁啊而啲 function 咧其實就擺翻喺下邊呢一個功能表上邊嘅啫。譬如頭先所講嘅 Pro 啦、人像嘅散景啦、咁普通嘅影相模式啦，咁影相模式入邊咧就已經有唔同嘅焦段咧擺咗出嚟嘅。咁另外，如果你話我想影微距，咁啊就去到呢個 More 嗰度咧，其實佢就會有一個嘅微距模式嘅。咁而呢個咧位置咧就可以用120mm嘅鏡頭咧去影微距嘅效果。咁而且咧微距嘅對焦距離咧只需要4個 cm 啫喎，咁都算係非常之方便啊！而家即刻同大家試下嚟。咁而家咧我就將部手機咧其實都控到呢一個公仔非常之埋㗎啦。咁見到咧上邊呢度咧就會有一個山仔同埋有個花仔。呢個位置咧，其實就可以攞嚟俾你調翻咧呢一個對焦點嘅。咁而如果對到焦嚟講咧，你就會見到咧，佢有個黃色線咧就會出咗嚟嘅。見到對住個4字啊嘛，跟住我哋就可以影一下啦。咁影出嚟嘅效果咧，其實都非常之明顯咧，係可以做到呢一個微距嘅效果，同埋啲背景都好自然啊嚇。咁除咗係影相嘅微距模之外咧，佢亦都可以拍片嘅微距嘅。咁呢度有個掣啦，咁一撳咗之後咧，其實佢就會變咗拍片模式㗎啦。咁亦都可以咧喺呢度咧就做翻呢一個嘅對焦點嘅控制嘅。嗱，咁咧頭先我就玩咗少少嘅功能啦，咁我反而覺得咧，而家呢一刻咧，我就手持咁樣去做個微距，無論係拍片或者影相咧，都係可以做到嘅效果。不過咧，如果佢可以加埋一個比較好嘅防震喺入邊咧，我覺得就會更加好啦。好啦，咁啊今代嘅 screen 咧，其實除咗係個比例變咗之外咧，其實喺個解像度都有唔同嘅。咁但係亦都加持翻佢 Bravia TV AI 嘅功能落去咧，令到佢可以做翻一個專業嘅調色啊！好多人都會擔心 4K mon 同2K mon 其實解像度會唔會好大分別咧？嗱，咁咧兩部機就擺晒喺度啦。呢一個咧就係上代機，一個咧就係今代 Mark 6啊。究竟佢低咗個像素喺咁細隻 mon 度有冇關係先？
嗱，Sony 嘅手機同埋相機不嬲可以做呢一個眼球同埋呢個面部對焦就梗㗎啦。咁但係咧喺今代嘅 Xperia One Mark 6入邊咧，佢竟然咧加埋呢個肢體動作。咁咧之前咧我哋對咗嗰個眼球之後咧，如果你個人一轉咧，可能有機會咧佢會走咗 full 嘅。咁但係今次咧就唔會啦，佢係可以咧跟翻個 full 嘅。不如而家即刻試埋。而家咧我哋就半按快門咧就對住佢個眼球啦。咁小姐你可以轉啦。咁轉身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咧，佢會 fold 翻個背脊嘅，咁就知道咧佢係一個人嚟嘅喎。咁我哋而家轉翻過嚟咧，佢就會識得對翻個眼球嘅。咁對於呢個拍攝嚟講咧，就非常之方便啦。嗱，而家呢個功能咧，除咗係半按快門之下咧，其實咧你就咁對住佢咧，佢都會知道框住咗成個 model 小姐嗰個身體喎。咁所以咧，佢都會知道咧，其實佢係一個人類嚟嘅。咁呢個咧就係佢哋嘅新嘅功能可以做到嘅一個效果啦。嗱，今代咧就 Xperia One Mark 6咧喺呢一個時間推出咧，其實基本上咧都大家都可以預計到㗎啦。咁最初咧，我哋睇網上嘅資訊就覺得好似今代其實個提升都唔係好大啫喎。咁但係咧喺今日記者會嚟講咧，我睇到嘅內容咧，同埋佢哋今代所提升嘅東西咧，我覺得又有啲驚喜嘅喎。尤其是喺影相嘅微距啦，同埋咧佢一個影相嘅功能上邊，佢喺每個部分咧都將 Sony 嘅 AI feature 咧就加晒落去嘅。譬如話好似對焦嗰方面啦，頭先就有個一個肢體嘅對焦效果啦。因為咧之前我哋就對到個眼球嘅同時咧，如果佢係有啲嘢遮住咗啊，或者佢係跑嘅時候咧，有幾個人喺度遮住咗之後咧，其實佢就揾唔翻嗰個對焦主角㗎啦。咁但係今代咧就可以做得翻，咁都的確係有啲用啊。咁但係咧呢一刻嚟講咧，佢就只係可以 apply 喺影相上邊嘅。咁拍片咧就之後會唔會喺個軟件更新上面可以做到咧？我哋就真係拭目以待啦。咁啊畫面咧就雖然由 4K 轉咗做 2K 啦，咁但係咧其實我一扭都覺得咧喺咁細隻 mon 上面，其實用 4K 咧就非常之不智嘅，因為咧喺嗰個用電量上面咧，其實就會浪費咗非常之多嘅。咁佢今次反而用翻2K 同埋咧嗰個19.5:9嘅比例咧，喺嗰個畫面上面，其實我睇嘅嘢係大咗嘅。咁啊令到咧相對睇嗰個畫面或者係使用嗰啲社交媒體啊，譬如睇 Facebook 啊或者 IG 嘅時候咧，其實張圖都會大翻啲嘅。咁呢樣嘢咧，我覺得咧對好多朋友嚟講都非常之重要啊。咁而且咧佢亦都有呢個 Bravia 嘅 AI 畫質加持啦。咁喺嗰個畫面上面其實嗰個信心度係會大嘅嚇。咁啊跟住講翻聲音，咁啊照樣 keep 翻3.5mm 嘅耳機輸出。咁今代嚟講咧，佢亦都保持得翻咧喺嗰個 high res 嘅一個 wireless 上邊咧，就用得翻呢個 LDAC 啦，同埋呢個 aptX 嘅一啲 lossless 嘅功能嘅。因為有好多朋友咧就可能未必係對於影相或者係其他嘅部分咧有咁大嘅需求，但係佢可能將呢一部手機變埋一部 DAP 嘅同時咧，咁佢就可以滿足到佢日常嘅需要啦。喺 Sony 嚟講，現時咧仍然我覺得佢係做得最好嘅其中一部機啊！嗱，今次咧喺嗰個顏色上邊咧就會有3隻顏色嘅，咁我手揸呢隻咧就係綠色啊，咁仲有一隻黑色同埋一隻灰色嘅。咁價錢方面咧，256GB嘅版本咧就係9699蚊，而512GB嘅版本咧就係10499蚊嘅。咁啊現時嚟講發售日子就係5月22號啦，咁而家開始咧就已經有 pre-order 㗎啦，咁 pre-order 亦都有一啲嘅優惠啊，或者係有一啲套餐可以俾到大家，咁啊大家可以去翻我哋新聞中心睇嘅。咁啊而且咧佢今次咧就醒目地就送埋呢一隻嘅原裝殼啦。咁呢隻原裝殼咧我自己之前都有買，原因就係因為咧佢有呢一個防菌嘅功能啊嘛，係咪？好，咁啊跟住落嚟咧我都會借呢一部機咧翻去做一個詳細嘅評測，去睇下咧究竟佢影相同埋拍片嘅功能咧可以媲美到邊一類型嘅大機啦。咁今日咧除咗係發布咗呢一個 One Mark 6之外咧，佢亦都同場加映埋呢一個嘅10 Mark 6嘅。咁咧之前都係㗎啦，一齊出嘅。咁而嗰個10 Mark 6咧就係一個非常之抵玩嘅版本嚟嘅，基本功能都有齊，2支鏡頭，而且最重要嘅咧就係佢價錢咧只係2999蚊，比我哋之前嘅原裝發布價咧就仲要再平啲添。今日咧 Sony Xperia 嘅記者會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嚟呢度啦。咁啊大家咧就歡迎喺下邊咧留言話翻俾我聽咧，你想試呢一部新機嘅咩功能？咁我哋下次咧做評測嘅時候就可以加埋入去啊嘛。好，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